斬波以外嘅波都幫佢。
邊度呢度？左啦喂！邊啊邊啊邊啊！幫你執幫你。哇！點解唔會咁？喂，正常兩邊。Hit！回輪。嚟啊！我哋嘅邊好嘅。死！有冇事啊？有太重有撞到佢。應該冇太大嘅。Milton。快啲！Jason。Milton。我係咪換佢中？你換邊個？唔係等陣先啊！仲要有個70分鐘時間，因為睇。其實我咁。喂，快人啦喂！係啊，我哋啲換曬啦嘛。嚇？換曬啦嘛。仲有一個、兩個，仲有兩個。仲有邊個Jamie？係啊。70分鐘。仲有邊個未聽到？Alvin 同 Vincent 啊。但係嗰兩個都係快閃球嚟㗎。小球高啲。兩個轉身，推，自己嚟。Allah， 出埋。哎，Jason， 行埋啲。冇。走啦。佢唔會睇到高你喺度先㗎嘛。喂，唔好賣啊喂！Yes, Kenny. Troy, can we Troy? 喂啊！ On your left, on your right. 好喎，左邊。拉邊啊！你繼續跑。拆咗條線去啦，咁加富貴。真係黐線，又真係好食晒係冇辦法。嚟啦 ！Release good。出嚟！誒，出得！鬧啊！個旁證鬧。企翻埋翻落去中間啦！嘉倫，你打條手入去啊！Good tackle。轉波喂！冇揩到你啊！嗱，鬼嚟緊後面，喂啊！係你冇直接俾咗人，只可以4個啊！呢時。喂，唔緊要啊！啱啱落去嘅啫。即係話落嗰3個都有張。而家咧應該阿超過，我而家數嘅一路數。唔係㗎，呢個。
邊個35啊？阿 Eric 同埋阿 Mark 其實都係35啊。個龍門有35啊嘛，今日最多落5個35落去啫，除非阿 Marcus 佢係10分鐘唔踢。set，無論逼嘅，我向後。如果要落兩個，就換走一個，換走一個Marcus都冇標嘅。係啦。搬牆落去定係？啱落去。自己射得。哦，跟住波慢。有啲咩問題嚟嘅？唔係，真係有兩個未踢。但係兩個都係爛章。喂，睇住啊！喂，排隊。我哋入邊得翻一個位係可以放人嘅，除非換翻個 Marcus 或者 Eric 一個。唔係啊，12號咧咪咯，咪加咪邊個12號啊？係啊嘛，佢上次跑3轉冇啦嘛。乜就冇 Marcus，但係咁邊個打後邊啊？佢係右閘嚟㗎嘛？冇所謂，咁入咗啦。我睇到係咁嘅，我可以打翻右閘。係咯，唔係因為阿佢唔係打。上執，come on，繼續啊，come on，完啊！換咗阿 Jason，Jason 就下半場啦。唔好俾佢哋諗咁耐啊！換咗阿 Marcus。嗰兩個位咧就你睇下邊個打啦。你一對一個。話俾佢哋聽，有兩個位叫佢哋自己揀。嚟，阿 Wilson，嚟，嗱，你家出嚟啦。就阿威個位。我咪入得啦。咪係咯。唔係阿威個位，阿威踢翻阿 Marcus 嘅位，換走阿 Marcus。O 唔 OK？出手啊嘛！咩啊？但係10分鐘啫嘛，唔係佢褪落去。阿威褪落去。唔係喎？但係聽你叫我打攻中喎。攻中要睇教練攻中咪啊！你梗係攻，你梗係得，唔緊要。喂，我陣間同佢入隊再溝。得。嚟波啊！射埋！傾埋先。嚇，嗱，你睇下咩個位啊？你睇下 Jason 個位喺最前。啱唔啱？唔係啊，出面有個 Jason 啊嘛。嗱，嗰個冇得買喎。喂，埋佢 AK，唔好俾佢諗啊！唔好俾佢諗啊！幫佢 Hugo。嗱，仲有8分鐘啊！仲有8分鐘。唔好俾佢諗啊！唔好俾佢諗。support，唔好俾佢體力斬啊！係啦，好。翻嚟。喂，拉。Come on, Ref！ 喂，cut 呢個波唔會咯。佢呢個好波啊！佢呢個唔係咁容易。細路轉身。太簡單啦！俾啦！慢慢嚟，慢做，唔得。嚟，今日踢多個波出嚟。波。喂 MK，唔好俾佢前面諗就得㗎啦，唔好俾佢體力斬啊！喂，集中啊喂！等佢哋攻多2嘢先睇咩料。佢啱啱其實係有㗎，其實就因為搞亂佢，仲要再重新嚟過。呢個幫佢遮住，唔好俾佢睇啊！係啊，好波。That's the late tackle, yeah. Oh yes. 睇我藍線，叫我。
上啦！喂，Hugo，上嚟！中場冇成個張力冇晒。係啊，你為本人要。上啦喂，喂！散中咗。佢擋到後腦添啊！你上。佢有冇嗌啊？佢有冇嗌入啊？呢個頭零心口啊，因為後腦啊，唔係咁。阿張唔使後啊。OK， 收到。你可以擺多個出去。鬼啊！好嘢 Ray。嚟冇俾佢諗啊！靚啊！哎呀，靚啊！看出啦，藍先。睇先。unlucky。差唔多。翻埋嚟啊！買一隻，買啊！喂，俾你。轉啦！出嚟啊喂！繼續兜開。喂 ，Vincent， 加油啊！單腳 Marcus，Jason。啊，你知踢邊個位啊？叫我威踢。你打正前。唔係，你不如咁啊！你打右。嗱，我打正前啦，今日。係啊。中場。跑晒佢啊！放盡佢啊！保留啊！出啲。頂你要埋啦！好。去得，你啊！幫佢。走翻落去 ，Carry。唞氣啊！跟住咧，中間成組波就即刻放。冇，佢唔跳就自己攋嘢㗎啦。
睇人焗翻佢，上嚟，喂上嚟焗翻佢，好嘢 Eric， 喂焗翻佢，前邊 Eric。我嚟。翻後4個喺呢度，4個喺呢邊。係啦。入去啊喂！唔空呢邊，喂右邊好空，你做乜喺呢度推嗰啲嘢就？我呢個中，冇人幫。上一出嚟。喺呢邊。黐人啊！要黐人啊！繼續咩？落啲啊 Hugo！ 好啦，夠啦。阿湯，你阿湯。聽到啊，仔你。阿咩？放翻落嚟。喂，捉逼啊喂！做槍，單後啊！喂！信啊，細佬。個波彈翻出嚟，我哋攞。被轉身啊！冇波，中槍。Candy 你嘅 Candy。轉啦！
Boys, heads up, come on. It's all right. Kenny, come on. Hey! Doesn't matter. Boys, heads up. It's okay. Come on. Boys, come on. Keep going, keep going. Can you help? Yeah. Boys, come on! 等個前鋒去追啊！唔使理個波騎去邊啊！喂，唔緊要啊，喂！喂，再嚟啊！攞翻幫波啊！喂，唔緊要，精神啲啦，喂！冇啦，冇得換啦。佢冇咯喎，佢唔係換咗4個啦咩？佢換第5次咯喎。我唔知佢點解有嘅，唔可以。再計啊！Go on. 換咗啦都，換咗。所以係啊，有孖低咗幾多次㗎？唔緊要，之後再。我哋做一次喎，應該我哋細妹除一次。集啦，兩波。我哋一次啦，過嚟啲。都換咗2次啦喎。最後半場。算啦 ，Kenny，唔係佢意思話應該上下半場可以換2次，係啦，各2次咯。我哋1次啫嘛，我哋1次就係1次，係咁啊 OK 咯。一冇啦。阿朱，我哋集中，佢哋自己唔長啲嘅。可以換啊！邊啲喺度等位？可以，我哋換咗一次啊嘛。佢哋我頭。追！睇波！一腳，好波，上嚟。我嚟！第一中間。但係中場唔計啊。係啊，中場。你繼續啊！係啊！我以為1次添。企埋。中場嗰啲喂啊！射得去。喂，唔緊要，集中得㗎。依時，下半隻嚟嘅。逼翻個波翻嚟，好嘢，我哋繼續。一球做。做幾耐？10分。得翻去啫嘛。我就見。大佬！